第三堂嘅商界小佬經濟堂啊，上次講過就係銀講咗啲咩？銀行同福利，銀行福利同利息，銀行福利、銀行利率係係啦，福利同埋呢個係簡單利率嘅分別係咪？係。咁而家今日咧，我又想問下你啦，你覺得喺香港一個香港普通嘅打工仔啦，咁一路儲錢一路儲錢喺銀行嘅話，你覺得佢嘅財富係咪可以越滾越大啊？理論上係，理論上係，咁但係好多人都話，誒點解儲錢儲咗咁耐嘅話，都好似係個財富冇增長過嘅。有兩種，一種就最常見就係你用得太多啦，第二種就係經濟膨脹。經濟會膨脹嘅咩？唔會咩？經濟會膨脹嘅咩？通貨膨脹，通貨膨脹，通貨膨脹。哦，我哋你有冇聽過通貨貨膨脹呢樣嘢？我聽過，雖然我覺得應該係幾大嘅，但係最簡單嚟，你唔好劈嗰個支架得唔得？但最簡單嚟講就係假設呢個村叫做就係一個村，一個村。呢個咩村啊？假設佢係一個村莊，佢係一個村莊，佢入邊咧有一大堆人咧攞住一大堆飯票，嗰啲飯票可以攞嚟兌換飯。哦，係。然後咧，村長話啲飯票根本唔夠，食都食唔飽。咁村長就印更加多嘅飯票，印好多好多，2桶飯加仲有10碗飯票，平均每5個飯票就可以換1桶飯啊嘛。但係而家有100張飯票，有100張飯票，咁樣就有100張飯票同兩桶飯，飯理論上冇變，但係錢多咗嘅話，咁樣嗰個錢就會咁樣就只咁個個人都有錢，佢就只可以抬，咁佢又想抬高個價格啦，咁飯票咪貶值咗咯，要用50個飯票先可以換1桶飯除落嚟。覺得好好喎！你將飯票咧變成一樣嘢叫錢，就已經好好啦，已經完美咁樣解釋咗咩叫通貨膨脹啦。我哋講緊通貨膨脹嘅通貨呢2個字係咩意思啊？通貨膨脹咧就係通就係流通，貨咧就係貨幣，即係流通嘅貨幣佢膨脹咗，即係變多咗。係好啦，即係錢變多咗啦，喺市面上流通嘅錢變多咗啦。但係喺市面上嘅貨物，我哋可唔可以突然之間我哋要買茶餐廳突然之間佢嗰個午餐會唔會因為，或者麥當勞嘅漢堡包會唔會因為你嘅錢變多咗，佢自動會變多咗啊？唔會咯，係啦，市面上嘅物資係唔會變多咗嘅，無論係我哋要買嘅食物啦，或者我哋要買嘅衣服啊，或者其他嘢係唔會突然之間變多咗嘅。但係錢點解會變多咗嘅？因為錢佢只係所有人供應俾佢嘅一個算信任啦，俾佢賦予嘅一個價值，佢先係錢。如果唔係，佢只係有一大堆顏色嘅紙嘅啫。係啦，錢只係一個我哋所講嘅，你講嘅飯票，飯票咧就淨係可以換購飯嘅啫，但係錢咧就可以換購好多唔同嘅嘢，但係佢始終都係一個票據，佢呢個票據咧只係一個有顏色而政府承認嘅，上面要印有唔同嘅面額嘅紙嚟嘅啫。而呢個紙係可以隨時乜嘢啊？隨時俾人隨時假設好似隨時印出嚟，即係話你要印幾多就有幾多。如果佢願意嘅話，係咪啊？係。如果一個政府佢無節制咁樣將呢個錢印出嚟，會發生咩事啊？咁就會好似我啱講嘅嗰個例子咁樣，所有人都咁樣越嚟越漲價啲飯，咁就所有人都買唔上飯啦，反而更加買唔到。錢咪膨脹咯，係咯。膨脹嘅意思
佢就話會突然之間多咗好多個錢去爭去追呢個有限嘅物資，呢、個就係通貨膨脹啦。通貨膨脹咧就聽落嚟咧就好似有少少恐怖係嘛？因為我哋攞錢喺手唔係一個最終嘅目的㗎嘛，最終嘅目的係用呢個錢去換我哋想要換嘅嘢啊嘛。係，無論係物資又好，或者係一啲有形或者冇形嘅嘢，我哋都係要換購一啲自己需要或者想要嘅嘢嘛。係，好似一戰之後嘅德國咁樣樣，你諗下點解一個麵包可以賣到幾億幾千億？你搶咗媽咪嘅台詞噃，我隨便講嘅劇本喺你度啊！我冇按照台詞噶，你嘅台詞喺依度。但係個劇本係我寫噶嘛。我冇跟，我唔使跟嘅話，你只要你自己講嗰啲課程咪得咯。好，我只係一個比喻嘅人。頭先你就講咗啦，當一個通貨膨脹到一個好勁、好極端嘅時候，會發生啲咩事咧？就係錢太多，錢越嚟越冇用，越嚟越貶值，而啲物價會點啊？就會上升，就會上升啦。好啦，我媽咪俾一樣嘢你睇睇啊。錢多咗，錢蝕我自己呢個係咩嚟㗎？知唔知道啊？有冇見過呢張紙幣啊？係咪英女王紙幣？唔係喎，佢雖然係英文啊，但係你睇下啦。我哋首先係咩 ？Reserve Bank of 津巴布韋。津巴布韋，津巴布韋有冇聽過啊？呢個好出名嘅，我記得。幾出名啊？我記得好似要幾萬億幾萬千億定係點？我唔記得幾萬億個幾萬千億，要先可以換到1美金。我之前喺 Google 講。你又搶咗媽咪嘅台詞咯喎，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你只係聽過啫。嚟，我哋數一數呢個貨幣，佢究竟有幾多個零啊？1、2、3、4、5、6、7、8、9、10、11、12、13、14個零喎。一後邊有14個零，我睇下咩數字啊？個18千萬、10萬、百萬、千萬、億、10億、百億、千億、萬億、億億一兆喎，即係100萬億，100萬億嘅紙幣，呢個就係津巴布韋政府發行嘅，換成美金都佢都係一個官方嘅貨幣嚟嘅喎，都係有承認嘅喎。但係個問題就話市場話俾佢知，你呢個貨幣唔值錢。當其時佢發行呢個100萬億港紙，你知唔知佢可以相當於幾多港紙啊？我講10蚊到。你都係高估咗佢啦，1蚊。佢嗰陣時啱啱發行嗰陣時咧，就淨係等於3蚊港紙啫，係2008年嘅7月。咁3蚊港紙可以做啲咩啊？樓下飲杯茶咯。2008年可能可以買到一支好平嘅蒸餾水，或者搭一輪車，搭一輪車都得。而家我翻學校，我而家翻學校都只需要2個7即1程啫。但係佢過咗冇幾耐，幾日之後，竟然再度貶值。到其時咧，佢只係等於5毫子港紙，即係嗰張紙咧，連個廁紙都買唔到啊！係啊，100萬億。換成美金都可以做 Elon Musk 啊！所以一個貨幣嘅數額唔代表佢可以換購翻嚟嘅物資嘅價值，佢係可以連一個廁紙都不如噶。佢只係一個有顏色嘅。咁我想講，津巴布韋係咩國噶？係非洲嘅國家咯。唔怪得啦。係啦，我就諗住咁爛嘅嘢，好似嗰啲好似一啲收藏品咁樣樣，只有佢咁衰，佢邊度人咁接盤，然後我先知原來係非洲，咁你諗下咯，當地嘅人揸住呢個100萬億嘅紙幣嘅時候，佢哋會點做啊？次次都買唔到。係啦，佢哋首先就會嗱聲去將佢趁佢喺值3蚊港紙嘅時候，去換購啲物資，係咪啊？係啊，所以而家搞到個個都冇錢咯，一
又冇錢又冇錢，呢個接又冇錢，唔接又冇錢。冇錯啦，喺歷史上面好出名嘅咧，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一次大戰之後嘅德國。一次大戰之後，德國喺1923年嘅時候咧，我真搶咗佢台詞啊！冇錯啦，佢發生啲咩事？因為佢德國係打贏咗定打輸咗？輸咗嘛？輸咗2次世界大戰，佢都打輸咗，係咪？仲要每次都係佢發起。係啦，輸咗之後佢要還債啊嘛，係啊，還債，但係佢又冇錢喎，你知我一直冇錢佢可以點啊？佢就只可以不停咁樣開印鈔機去印鈔咯。咁佢開咗印鈔機嘅時候咧，佢會點樣咧？佢會嗰啲人就係發覺，原來啲德國馬克，記唔記得小狗錢錢嗰本書啊？係啊，佢嗰個貨幣，佢就係用馬克，係咪啊？係係啦。嗰陣時嘅馬克係值錢㗎，係咪？係。但係喺1923年嘅時候，馬克係唔值錢㗎。嗰陣時嘅馬克咧，你睇睇佢哋用嚟做乜嘢？我記得小狗錢錢嘅嗰陣時嘅馬克好似係1蚊代5蚊到港紙。嗰陣時咧，佢係用嚟咧燒火，係啦，或者係用嚟咧黐落去牆度。就算係啲人，就算唔值錢，嗰啲錢都值錢嘅，就都值少少錢嘅。就算係津巴布韋，我都唔會咁衰。因為佢嗰陣時鈔票喺佢哋眼中係根本上係廢紙嚟噶嘛，廢紙可以做啲乜嘢啊？我哋喺香港一係攞去回收，係咪？我哋就唔會攞嚟燒嘅，係咪？燒嗰時我哋呢度都唔可以燒啊，除咗煮飯之外，乜都整唔到火。係啦，但係嗰陣時咧，就佢哋就可以攞嚟燒取暖咯，起碼呢個取暖有一個價值喺度咯。咁就係佢嗰陣時大概個匯率幾多啊？應該冇噶嘛，冇記錄噶嘛。其實冇乜匯率嘅，因為嗰陣時基本上你已經係啲錢係已經唔值錢啦，根本上唔會有人揸住美金去換購嗰陣時嘅馬克咯。哦，你明唔怪得冇記錄啦。係啦，嗰陣時咧啲工人咧一日咧出2次糧噶，香港而家出糧係1個月出1次，佢哋一日出2次啊，一日裏邊出糧，朝頭早出1次，夜晚出1次。點解啊？因為朝頭早出1次，佢要嗱嗱聲攞住啲鈔票去換錢，如果未去到夜晚嘅時候，一個麵包又貴咗幾倍啦，幾慘啊！我記得阿希特拉演講嘅時候話嘅係50萬馬克，但係嗰一日我記得好似已經到咗4000億馬克一個麵包。所以嗰陣時點解會有第2次世界大戰或者希特勒嘅崛起？就係拉，你講拉嘅咩？佢廣東話就係讀拉噶。好啦，就係因為嗰陣時啲民眾經過呢個惡性嘅通貨膨脹之後，對於政府失去咗信心啦。你講就係咁樣啦，好嘛？然後然後阿希特拉就演講，然後演講得好好，就獲得民心，然後就上位咗。上位咗之後要就係因為佢用雖然我哋就唔講呢個政治嘅，我哋淨係講呢個經濟啫。但係的確經濟係非常之影響政治，所以你要知道金錢遊戲亦都係影響緊全世界係所有嘅人。錢係都可以攞嚟換其他錢，咁樣錢都可以攞嚟炒股喎。雖然而家冇乜大跌嘅，我哋翻去通貨膨脹啦。咁我哋而家明白噶，通貨膨脹就係流通緊嘅貨幣越嚟越多，但係東西即係物資冇跟住增多嘅時候，越嚟越多嘅錢去追逐去更加少嘅嘢。呢個就係通貨膨脹，係咪？但係通貨膨脹聽落嚟，你頭先媽咪舉咗2個例子啦，德國啦、津巴布韋啦，聽落去好似好恐怖啊，對不對？對。但係適度嘅通貨膨脹對經濟係 OK 嘅。好似而家香港嘅通貨膨脹咧係2.5%，每一年2.5%，呢個係一個溫和嘅通貨膨脹，對經濟嚟講係好嘅。點解溫和嘅通貨膨脹對於經濟係好嘅咧？錢無論係溫和定唔溫和，都係越嚟越唔值錢嘅，係咪啊？你好少嘅話，你個亦都唔會點印，最多印少少。
我呢個概率，我啱嘅嗰個例子係只係存在喺啲錢都係流通貨幣嘅情況下。如果你一堆錢聚喺一個人嘅身上，你唔一定你按正常咁樣去消費嘅話，係冇乜嘢㗎。我好似鑽石咁樣，我記得之前有人，我唔記得邊個講過咧，鑽石就係一大堆嗰個叫咩？一大堆商家佬，佢哋有一大堆鑽石，然後佢又好限制咁樣一下一下咁樣流通喺個市場度，先至搞到鑽石而家比黃金仲貴。通貨膨脹咧係會令到錢咧慢慢貶值嘅，即係錢會就唔會越嚟越值錢，係越嚟越唔值錢，咁會令到啲人咧就唔會咧就將啲錢咧就收埋喺自己度，一路都唔捨得去使。你諗下，如果你嘅錢係越嚟越值錢，今年你可以用10蚊50蚊去買一個午餐，但係出年咧你只需要用40蚊嘅時候，你係咪會覺得係而家我付出多咗好多？係啦，我想收埋啲錢係。而家都差唔多要60，但係如果你明知道今年你用50蚊去買一個午餐，出年你要用60蚊嘅時候，你就要落雨使錢。人一旦落雨使錢，落雨消費嘅話，就會刺激經濟。係呢個就係流通嘅，一定要。冇錯，所以溫和嘅通貨膨脹咧係健康嘅。佢唔流通，佢就係死水啊。反而就話咧通縮，即係話錢越嚟越值錢，但係東西越嚟越唔值錢，反而係就唔好嘅。因為市面上嘅錢係少咗，明白嗎？對如果係真嘅，所有人都唔俾錢嘅話，通縮就係真嘅衰嘅。但係如果俾我，個個都唔出去食午餐啦，唔會茶餐廳食午餐啦。但係如果對我嚟講，通縮幾好嘅。雖然佢經濟唔好，但係我啲錢越嚟越值錢，我可以點消費都得。但你要諗，你通縮，譬如假設你係一個茶餐廳嘅職員，即係樓下個魚尾家，老闆就真嘅，係做老闆嘅話就衰咯。冇錯啦，個個都唔出去消費，唔出去食嘢啦，老闆係咪會蝕錢啊？係。咁佢蝕錢係咪會執笠啊？執笠嘅話，樓下嗰個姨姨係咪會失業啊？咁係咪對於佢失業咗，佢嘅更加唔願出去消費？係更加消費唔到啦，應該講。冇錯啦，所以健康而溫和嘅通貨膨脹咧，對於經濟好嘅。所以而家咧，全世界嘅央行即係中央銀行啊，咁應該都係抵。咁佢哋兩個可唔可以抵消嘅？點樣抵消法？通縮同埋通脹，佢一係就通縮，一係就通脹啫嘛。佢冇得一邊通縮一邊通脹。總之就話今年我喺麥當買一個套餐係幾多錢？出年可能加咗2蚊3蚊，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噶嘛，客觀嘅事實啊嘛。所以我哋唔會同時有通縮，同時有通脹嘅。即係有啲物價可能會升，有啲物價可能會跌。但係我哋係拉翻個平均數，呢個咪就係嗰個通縮咧，就令到啲人唔願意消費；通脹咧就令到人願意消費。願意消費咧，咁老闆又諗咯，有通貨膨脹，你啲錢就越嚟越唔值錢嘅時候，咁係咪要加人工啊？係咪啊？即係如果我年年都係呢個人工，我咪越嚟越嗰個消費水準越嚟越低咯。咁所以通脹嘅情況之下係會加人工啦，咁加咗人工之後，老闆嘅成本係咪會增加？增加咗之後，係咪嗰個茶餐廳我請可能15,000蚊，出年要18,000蚊咯？咁佢係咪又有加翻喺個餐廳嗰個食物嗰度啊？係啦，呢個係咪會導致進一步嘅通脹咧？係咯，好似大陸同香港咁樣比例咁樣。大陸就係消費水準低啲，但係工資亦都低。香港就係消費水準好高，但係工資亦都比大陸唔止幾倍。冇錯啦，所以咧，我哋總結一下，溫和啊嘅通脹咧係健康嘅。所以咧，全世界央行咧就會佢哋嘅首要任務咧就係令到個通脹係有所控制，喺健康嘅情況之下，物價唔會突然之間上升得好緊要，你放低你啲嘢。導致通脹咧，亦都有好多原因，即係譬如話人工啦，
租金啦，或者係啲物料上升啦，啲價格啦，都會令到通脹，啱唔啱？或者預期嘅通脹都會導致通脹嘅喎。好啦，咁我哋再有一個問題啦，我哋而家喺餐廳嗰度食一餐飯，你好清楚啦，午餐係幾錢啊？午餐50，下午茶餐大概50，好啲嘅話可能有40，晚餐基本上都60，早餐都差唔多40幾，係啦，你好清楚啦。早餐都就我哋攞一個中位數，即係60同埋50同埋60，同埋攞個中位數就係55，得唔得？好啦，55蚊，你而家出去食一個好普通嘅午餐，10年之後，小佬你而家幾多歲啊11，好，10年之後就係21歲。21歲嘅時候，你知唔知道到期時按翻香港每年通脹2.5% 去計嘅話，55蚊嘅午餐你放低你啲嘢，到10年之後你要付出幾錢啊？差唔多每餐都要60，應該唔止咯，70，係20年之後咧，工資應該都會漲一漲20年之後咧，100， 90蚊，係差唔多，加20都係。嗱，媽咪記得以前咧，媽咪食嘅午餐咧，講緊30-40蚊嘅啫。係咯，我之前聽我阿爸講，佢好似話幾蚊一張可樂，唔係幾蚊一碗麵嘅。嗰個佢係好細個嘅時候咯。係小學到。所以咧，全世界咧最聰明嘅嗰啲經濟學家，佢哋咧致力於就係話點樣係控制通脹，點樣去令到物價個平穩上升，點樣令到啲人係覺得舒服，而經濟咧亦都係逐步咁樣係上升緊嘅。如果我一日要打工8個鐘嘅話，我一定唔會舒服。咩叫一日打工8個鐘我一定會舒服？我見到平均翻工嘅時間，我記得係8個鐘。咁我問你啦，因為錢係會越嚟越多數情況之下會通脹噶嘛，錢係會越嚟越唔值錢。咁如果我哋假設而家香港打工仔嘅平均收入咧係2400蚊，24000蚊哎呀，我一個月。諗住你講嘅嘢都唔係大陸。香港，我哋一路講香港噶嘛。係咯，點可能2400蚊食都食唔上飯啊？24000蚊一個月。係24000，即係佢一半人係少過24000，一半人係多過24000嘅。差唔多。佢中位數就係咁嘅意思啦。哦，比我諗嘅多。4000蚊，比我諗嘅多。咁如果佢由25歲去到65歲，佢成個人生嘅40年去工作嘅話，佢每個月都儲翻1/3嘅錢，即係7200蚊嘅情況之下，你覺得佢淨係齋儲喺銀行嘅話，佢可唔可以應付到佢嘅退休呢？而家嘅銀行嘅活期利息係幾多啊？唔太得。點解唔太得？唔可以太過分得，不過食到食得上飯嘅。佢如果真係咁好，其實佢可以儲起1/3嘅錢，已經係好叻仔咯。亦都算，你食飯房租，仲有水電煤氣，可能你仲要生仔，都好難。係啊，組織家庭啊，咁啊就衣食住行啊，其實係可以儲到1/3，係好犀利噶啦。但係咁樣如果齋擺喺銀行咧，都不足以應付呢個退休嘅生活。因為點解啊？佢嘅錢咧係逐漸係貶值緊，即係話佢嘅錢係越嚟越被通脹係蠶食咗，明白嗎？係啦，所以對於一個打工仔嚟講，佢應該要點樣啊？佢可唔可以就咁儲錢，係咁儲錢啊？就淨係擺喺銀行啫。我諗嘅話就係可以慳就慳。仲有咧，反正我必需品除咗飯之外，冇乜好過分嘅必需品之。除咗飯之外，冇乜必需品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係咁啫，但係你身邊嘅人係咪咁啊？係咯。
我買一大嗰啲奢侈品，我都唔知點，我唔太理解奢侈品。而家我哋唔係講緊即係咩最低生活水準啊嘛，我哋係講緊就話一個普通嘅合理嘅生活水準啊嘛，明白嗎？係，所以嘅話，如果你淨係擺喺嗱，如果佢儲40年嘅話咧，佢儲起呢個1/3嘅話咧，淨係儲到345萬，到佢65歲嘅時候，其實嗰陣時咧係不足以應付佢跟住落嚟，可能仲有20-30年喎。冇錯啦，香港而家咧都要過80嘅嗰個平均壽命。咁有冇退休金啊？退休金香港係冇一個所謂嘅退休金，佢有強積金，有強積金，但係未必可以應付到你嘅生活所需嘅。咁如果佢咁樣唔得嘅話，佢應該有咩方法可以令到自己係可以應付到去退休咧？可能做啲可能可以投資咁樣。唔係反正唔係做苦力就得。你老咗苦力一定唔得，趁住你60歲仲未到老年痴呆嘅時候，可能可以投資一下。不過你應該都唔太識。未老人痴呆嘅時候可以投資，差唔多噶啦。你65就已經差唔多有啦。你可以安安定定嘅擺喺銀行做定期嘅，但係而家個銀行定期咧，只係多少少咯。就算擺喺銀行，你可以爭取到可能係得嗰唔到幾 %，2-3% 厘嘅話，其實成件事已經唔同啦。如果你擺喺活期係0嘅話咧，40年儲到345萬，但係如果你多2-3厘嘅話，可以儲到600幾萬。所以你嘅錢點樣去增值去抗通脹？因為香港嘅通脹係2.5啊嘛，平均，只要你嘅錢嘅增值嘅情況係高過2.5嘅話，你就唔會咩？你嘅錢就唔會貶值，即係你錢嘅你手頭上嘅你嘅儲蓄嘅價值就唔會貶值咯。呢句話又真，冇錯啦。所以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啊？我哋去財富建立我哋嘅財富嘅第一個目的係乜嘢？即係你100萬，你每年會少250蚊。你嘅我哋一定要超越咗，一定要超過你賺嘅錢，一定要超過你唔係你儲嘅錢嘅利息，或者你賺嘅錢一定要超過你嘅嗰個經濟膨脹，係通貨膨脹，流通嘅貨幣膨脹 inflation。點解一直講成經濟膨脹嘅？唔知啊。咁即係話你一定要抗通脹。我哋成日都講即係對抗通脹，有冇聽過呢樣嘢？好似有聽過。係啦，抗通脹咧係我哋財富建立嘅第一個首要目標，就令到我哋嘅錢唔貶值。可以，我哋今日可以買到55蚊嘅午餐。你攞嚟買金咪得咯，金絕對唔會貶值，亦都冇做金術。應該會貶值少少。黃金咧，我哋會下一次，我哋會之後先再講黃金同經濟啊，黃金點樣定價，黃金嘅價值，我哋會再講。但係我想講嘅話，我哋嘅首要目的就係話，我哋今日係可以用55蚊食個午餐。你要保證你嘅錢喺10年之後係可以增值到令到你可以負擔到70蚊。如果你買黃金，你可能會突然有個超級好運嘅人突然發現一個金礦，但係金礦唔係咁容易揾噶。你基本上佢都係會慢慢升上去嘅。嗱，我都講過黃金，我哋之後講啦。我就想而家講。咁我想問下你啦，你今次咧就關於通貨膨脹有冇啲咩問題問我？學咗啲乜嘢？我想問下你，乜嘢叫通貨膨脹啊？通貨膨脹就係我一開始嘅舉例，就係你嘅錢嘅使用價值同你自己嘅錢不成正比，即係錢太多啦，太多嘅錢去追逐太少嘅嘢。
就係叫通貨膨脹啦。係好啦，錢多咗，貨冇多。好，咁我想問下，點樣可以抗通脹啊？你反正就你賺嘅錢或者你嘅利息唔好比通脹更加，要比通脹更加更加多嘅話，咁你就可以同通脹抗到通脹。嗱，香港就2.5，但係如果譬如話你移民去其他地方嘅，嗰度個通脹係5嘅話，你要點樣可以抗通脹啊？呢個只可以努力賺錢啊！你起碼要保證你嗰個財富個增值係要多過5，冇錯啦，咁樣先至抗通脹。因為通脹咧就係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情況嘅，你要所以話你可以話追求好高嘅投資收益，但係你點都要係跑贏個通脹先。如果跑唔贏個通脹，會發生咩事啊？你就一直蝕錢，努力教又蝕錢。呢個咧亦都係咧令到我哋咧就反思下我哋對於錢呢樣嘢係嘅睇法，即係話錢只係一個票據，係令到我哋可以換唔同嘅物資嘅。係啊，係錢上面嘅數額咧唔代表啲乜嘢。如果呢個紙幣係不受承認啦，發生咗惡性通脹嘅時候，呢個錢咧亦都會失去價值嘅。所以我哋着重個唔係金錢，我哋要着重金錢所代表嘅價值。我哋亦都係要令到我哋嘅金錢係佢可以購買物資嘅能力係增加。咁而家嘅政府冇嘢啦。咁我諗下，而家應該冇政府仲喺度瘋狂印錢啦，係嘛？政府都知道唔可以瘋狂印錢去引發呢個惡性通脹嘅，但係有陣時咧，佢哋遇到一啲問題咧，佢哋淨係得翻印錢呢個解決方法，明白嗎？冇一個政府係傻嘅，就話可不斷咁樣印錢，錢就會越嚟越多，唔會，只會令到自己嘅貨幣貶值。但係有陣時佢遇到譬如話係德國軍事，佢要還債啦。有一個政府佢叫委內瑞拉嘅，委內瑞拉係啦。佢係咪俾人叫咗？佢嘅政府係咪俾人叫咗？委內瑞拉係一隻石油大國啦。佢嗰陣時油價大跌嘅時候，佢都係要瘋狂咁樣印錢，係啦，去支付個費用。所以呢個就唔係話佢唔知，佢知道呢樣嘢係會有後果。委內瑞拉嘅總統應該唔驚噶，佢做咗面壁者乜都有。咁如果香港發生呢個惡性通脹點算啊？直接將所有可能將所有嘅錢咧擺晒落去其他有資源冇乜爭執嘅大國入邊咧，只攞咗我哋可以嘅我哋自己嘅生活嘅水準花銷去攞出嚟，可能雖然應該花銷到自己搞到破產啊！一例就係最多人做嘅就係移民。好啦，呢個就係一個我哋作為一個普通市民係可以思考嘅問題啦。咁今堂咧，我哋就講完啦。講完，你對於呢個通貨膨脹有啲乜嘢感覺？有咩思考？我就想問個問題就係，我可唔可以用錢呢個原本就係攞嚟用嘅一種嘢嘅一種貨幣嚟去炒股噶？就好似我之前講嘅咁樣。我將啲錢擺咗喺嗰個有資源有好多資源，亦都冇乜爭執嘅國家入邊咧，然後咧等佢漲咗一啲咧，就直接拎走，再放入去，咁樣及時可以止損。就
好啦，即係話你想知道點樣用錢去做投資有冇可係咪能啊？我只係問。可以，當然可以啦，但係呢個唔係今日嘅課題，我哋今日落堂啦，啊，冇啦。拜拜。